咁喺4月呢個11至到12日星期六日啦，即係好快到嘅咋。咁呢個星期六日咧，即係嚟緊呢個星期六日啦。咁啊11點至6點咧，喺呢個海洋公園隔離嘅萬豪酒店咧，就由呢個 Cam Jam 主辦咗個耳機展啊。咁呢個耳機展咧，我相信耳機發燒友咧都一定要過一過去啦。咁其實上一年咧都搞過嘅，咁我都有過去啊。咁啊今年佢哋再搞，咁啊當然啦，我都希望過去再睇一睇啦。啱啱頭先位朋友就講 Explora 喺芝加哥啊，係啊喺芝加哥啊。咁啊芝加哥太遠啦，我就今年就唔會去啦。咁希望將來有機會咧就可以再過一過去咯。阿 Connie 咧係多謝你提醒啊，芝加哥嚇。咁啊講翻呢個 Cam Jam 喺呢個海洋公園呢個隔離嘅萬豪酒店舉辦呢個耳機展啦。咁我相信咧香港啲耳機發燒友一定要過一過去睇一睇咯。因為我上年過去咧，我都覺得佢都即係都好多嘢睇啊，成個好大嘅廳都擺到唔滿晒。咁同埋上年咧，另外仲有幾間房咧，我都見到有啲真2星度嘅代理咧都有喺度參展啊。不過今年就唔知有冇啦。但係我今年咧都會星期六咧都會過一過去啊。咁可能咧有人聽到咧，哇海洋公園好似好遠咁樣喎。咁其實咧海洋公園咧絕對唔遠啊。同埋而家咧我哋去海洋公園咧都非常之方便㗎。咁其實咧喺呢個金鐘咧轉呢個南港島線啊，咁就喺金鐘站咧落到最低層咧轉呢個南港島線啊，彩的個站，咁咧就去到呢個海洋公園站噶啦。咁喺金鐘出發去到呢個海洋公園嗰個站咧，其實車程咧只係4分鐘左右噶。咁啊之後喺 B 個出口出去咧，行一個天橋咧就可以去到呢個萬豪酒店啊。咁嗰個路程咧，我覺得都係幾分鐘之內嘅事，因為出到咧直行咧就已經見到海洋公園，咁咧跟住咧就去呢個左手邊再行過去咧，已經其實就到呢個萬豪酒店。所以我覺得海洋公園咧呢一個萬豪酒店呢個展覽位咧，即係唔好似人哋講到好似一聽到海洋公園以為好遠，其實相當之近嘅。咁呢個咧我都覺得咧係好相當之方便，所以大家咧如果今個星期六或一日咧有時間咧，我都值得過去睇一睇啦。咁啊順便咧，我覺得有時咧呢個萬豪酒店，因為我上一年我都有去過，咁我覺得咧我一落咗地鐵咧，即係海洋公園站落咗車之後咧，我再行出去咧，我都已經覺得咧有種海洋公園好開心嘅氣氛啊！咁啊之後咧再入去嗰個酒店咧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咁同埋嗰個酒店裏邊咧，其實一個好大嘅魚缸啊，真係唔使入去海洋公園咧，嗰個都已經有魚睇啊！所以我覺得咧，去呢間酒店參加呢個音響展咧，係一種好好嘅氣氛啊！同埋咧，佢今次咧都送咗嚿嘢俾我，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今次咧佢哋都 Cam Jam 咧都有邀請我過去，咁啊佢哋都送咗嚿咁嘅嘢，咁啊識得發光啊！開熄俾大家睇下，識得發光，都相當之靚。咁亦都有啲咧帆船啊，香港嗰啲名勝喺度啊。咁亦都有講明咧，就11號至12號會有呢個展覽咯。咁我覺得呢個擺設都相當之靚。咁所以咧，希望今個星期六咧，我過去咧都會見到大家。咁我都睇下，到時都會報道下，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嘢睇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擺設都相當之靚。咁啊，順便提下大家嗱，記住啦，呢個2026年啊4月11至12號呢個海洋公園萬豪酒店有呢個 Cam Jam 耳機展，咁啊大家可以到時過去望一望啦。